大家睇到啦，我就今個禮拜翻咗嚟東京啦，咁就喺 Tokyo 呢度咧就 Ginza 嘅 area。咁頭先大家都睇到啦，因為落雨啦，同埋呢幾日咧就天氣唔係咁好。其實就唔需要個 lace 嘅 long sleeve 嘅，而家加埋上去咧就有少少 too much 嘅。咁但係本身條裙都好靚，咁所以 it's okay。咁佢 instead of 襯一對黑色或者白色嘅高踭鞋咧，佢襯對粉紅色。咁其實 OK 嘅，咁樣襯法嚟講咧係 contrast 咯。咁望埋佢好 innocent 啦，好 feminine 啦 ，once again 咁同埋呢個嘅 cocktail dress 嚟講咧，啱啱可以 show 到佢對好 sexy 嘅雙腿啦。Off shoulder 其實個 design 好襯佢啦，因為佢本身個 shoulder line 好靚啦。高腰嚟講咧，呢條褲唔錯嘅，令到佢更加高啦，俾人感覺。咁而且而家高腰嚟講啦，同埋闊身褲腳嚟講咧係 back to in style 咯。咁所以佢其實就變咗好 fashionable 俾人感覺。呢條褲咧佢好似好多布咁樣啊，所以搞到有少少累贅咯。咁喺呢一方面嚟講咧，我會扣少少分啦。呢個 cocktail dress 嚟講咧係好 sexy 咧，因為佢本身個 length 係 perfect 㗎，佢又係可以 show off 佢雙腿啦。咁雖然呢對高踭鞋冇乜特別咁，但係因為 colour 嚟講咧好 match 啊，咁所以成個 look 嚟講都係好 innocent 啊，好 Christmas 啊，好開心嘅感覺。佢呢個 straight across 嘅 neck 嚟講咧，佢係着得幾好睇嘅。個 top 嚟講咧係一個 apron style，即係一個圍裙嘅 style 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就有少少怪咯，因為 apron 嘅 style 咧有個問題就係顯露唔到女士嘅身材啦。今年興 leather 啦，興高腰啦，興uneven 嘅 hem 啦，佢即係有晒所有呢啲嘅 elements。但係我最欣賞嘅係佢呢對好 funky 嘅 ankle boot 啊！呢對鞋嚟講咧，睇落去有高踭鞋又係 ankle boot 咁，黑色嚟講襯佢皮膚襯得好靚，令到佢嘅皮膚更加白啦，更加sharp 啊！